嗱，火頭福星嗰陣時嘅黎明就啱啱走紅啦，咁但都未去到佢嘅事業嘅頂峰啦。其實咧喺94、95年嘅時候咧，阿黎明已經係天王嚟㗎啦，相當紅啦，亦都係李俊手下嘅一個猛將。咁又點會揾到你做經理人咧？嗱係咁嘅，我就因為火頭福星再同黎生見翻面啦，咁然後跟住就因為佢有一個拍佢 MV 嘅導演。就同我好朋友張文國導演，咁就相逢在雨中。佢哋第一隻 MV， 即係黎明第一隻 MV， 亦都係張生拍嘅第一隻 MV， 咁就係相逢在雨中。咁佢哋之後就結咗緣好多黎生，譬如歐夜啊，譬如愛爾絕班啊、林心之啊嗰啲。咁因為我同阿 Derek 係好嘅朋友咧，咁我記得佢拍兩心之喺海灘嗰條歌咧，我就去探班嘅。咁啊，大家再見翻啦，咁啊傾翻一啲電影嘅嘢啊，亦都傾下，即係我今日睇到黎明，即係我當年睇嘅嘢係好，因為佢嗰陣時做過《南面本色》啊，又開始做好多電視劇好紅啊咁即係我就話嗱，而家當時我同你講一定要俾心機去做演戲啊嗰啲，咁就似乎個軌跡好似好對到位啦咁。咁就後嚟因為直到嘉禾阿蔡瀾先生咧，就有一個戲就想揾阿黎明演嘅，咁阿黎明就好希望係佢自己即係最好嘅朋友阿張文幹啊同埋阿賈偉南先生咧做編劇。導演嚟㗎，咁大家都需要一個策劃，咁佢哋不約而同話不如叫阿租啦，咁就叫咗我做呢個戲嘅策劃，咁就個戲就遠赴咗墨西哥拍到葉拼嗰個仙人掌，咁喺嗰個拍攝嘅期間裏面，我哋梗係傾多好多偈啦，好多嘢，我就覺得黎生係好，即係佢當佢信咗你好坦誠嘅，咁都係會同你分享啊，問你意見啊咁，咁傾咗之後咁我冇嘢咁，拍完翻嚟啦，上完畫啦部戲咁，咁因為我喺墨西哥嗰時候我就好緊張嘅，你知墨西哥啲天氣又乾啊，又食啦，咁跟住我就自己帶咗啲燕。你燕窩達人嚟嘅喎。係，我就帶咗啲燕窩，就用一個露營嗰啲煲咧，就可以每日咧都能夠有辦法整到一杯多啲嘅冰糖燕窩，即係滋陰啊！咁你當然有時都會俾啲黎生嗰啲導演食啦咁啊，大家即係好傾到偈啦咁。咁翻咗嚟之後都冇乜嘢嘅，咁然後就佢就拍阿 Sir 早晨啦，我記得咁啊中秋節佢突然間就叫阿子傳我講話，因為我好想食燕窩，咁我整啲燕窩俾佢食啦，咁即係完全係一個，即係我係一個好錫佢嘅，好錫呢個藝人嘅一個關係，即係睇住佢出身嚇關係啦。咁直到95年嘅1月定2月咁上下啦，突然間有一日佢就打俾我話，阿子傳就打俾我話，啲我好想同你傾偈，好想見你。你方便下咁我就有啲緊張嘅時候，咁然後跟住，因為嗰時都有啲風聲咁，我就驚，咁我就話，我記得我仲問子傳我搞啲嘢尷尬喎，怕喎，咁我子傳你嚟見下佢啦，佢好想見你，我好記得我去咗寶麗金，即係火燒咗嗰度大廈，嘉利大廈見佢嘅。咁佢好好嘅，即係佢黎生真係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好 straightforward 嘅，佢就直接坐低就我想問你做咩嘢嚇，我呆咁嚇，我唔識嘅喎。你都叫做個陳奕詩同埋 B 哥哥嘅同埋嗰陣時我其實都一路幫緊海美添嚇，但係我話即係我喂天王啊大佬，好大嘅責任喎，同埋我幫佢哋做嗰啲係大家都會體諒，就係其實我係以一個業餘身份去做㗎嘛。咁當然海美我係比較多啲嘅精力去幫佢啦。咁但係我始終都仲有做電影有成嗰啲㗎嘛。咁但係一嚟到呢個咁大嘅一個天王級嘅人嘅時候，我就唔會係嗰隻即係 freelance feel 咁啊，即係一個好全職嘅嘢。咁嗰個我其實係驚嘅，我係有啲擔心。第一我係擔心自己嘅我自己嘅性格做唔做到，因為你知我個人即係。我都係好怕，即係好怕俾啲嘢綁住，話又要咁又要咁，又唔可以咁又唔可以咁。即係你，我當時我好記得講話，我唔識㗎，我驚㗎喎。做經理人好似同結婚咁喎，即係咩你都要諗埋對方㗎嘛，你唔可以淨係諗自己。你譬如喂，我好中意去蒲嘅，或者我好中意我做要自己，就係我今日中意就做，聽日唔中意就可以唔做嘅咁。但係你做得經理人嘅時候，咁你就咩都要為對方去諗先，因為根本呢個24小時工作係，同埋最緊要係你咩都要去以佢為考慮嘅。即係你有啲嘢你唔可以，即係你唔可以行差踏錯啊，或者你唔可以，總之就我就突然間好似我唔係為自己而活咁啊，好似我生活就係要咁樣咁。我係好，即係我當時就係好大責任嘅。咁
阿黎生就唔緊要嘅租，即係其實你都係做，即係我係要你幫我係一齊行呢條路。但係其實有好多嘢，大家識咗咁多年，我都知道即係你係個咩人。咁其實係可能嘅範圍裏面係你唔需要顧慮嘅。咁講完之後，我諗死啦，驚喎。咁跟住佢就好似飛咗去巴黎拍廣告、和記廣告，然後跟住佢就要去新加坡。去新加坡就做佢嘅場面宣傳，咁佢就話我去巴黎，咁我不如咁啦，我去新加坡我有4日嘅，你過嚟啊，我哋再傾啦。我好記得嘅，佢本來買咗禮拜2機票俾我啦，我佢都諗我得唔去，就熟沙，咁我就話俾阿天恩，當時梁天恩先生而家做場面監製，我就話點解我唔舒服，我飛落我，咁天恩都去咗新加坡同佢講啦，跟住佢電話到啦，佢話嗱我知嘅。你係仲係未諗清楚，同埋你有啲擔心，唔緊要啦。將其實如果你真係好唔想我會嘅，不過如果你願意嘅，你聽日飛過嚟啦，俾我哋喺呢度我哋傾一次偈，傾完你都唔相信我唔會教你嘅，咁我就覺得好唔好意思嘅，俾人揭穿咗，雖然佢冇兜口天眼通，係啦，但問題佢但亦都咁我睇到佢真係一個好 decent 嘅，即係佢唔會兜到佢喂冇扮病啊咁，即係佢喺呢方面好顧你嘅感受。咁我諗下都去啦，即係去咗傾咗。如果自己仲係覺得唔得，因為我成日都奉行，就算我後嚟幫佢哋做經理，我都係講嗰句：如果你嘅心真係唔想做，咁我就逼嘅。你一逼就唔死，仲衰係嘛？咁所以好多嘢。你講係為住係勵志，唔係你唔想，係因為有少少恐懼同埋有少少顧慮啫。因為其實我一路都係做電影嘛，咁突然間真真要做一個全職嘅經理人，有好多範疇你真係未知會係點咁，同埋。最緊要其實我當時我都係覺得，咁我就好似會冇咗自由。咁佢令你阿黎生棘到一個説話係乜嘢咧？嗱，喺新加坡你講嗰個説話咧，就係因為我好老實講，咁我都要知點解你就跟住問我點解你要嚟揾我？即係咁我都要知道發生啲咩事噶嘛。咁但係佢好好，佢真係令我完全五體投地嘅就係我同阿 Frank 咧係出現有啲問題，係我覺得大家未必可以再合作落去。咁但係我唔會講得到任何嘢，即係希望你相信我。我而家淨係好想同你傾，係想揾你幫我做。咁佢呢句說話講陣，我就覺得呢個係個君子，即係我覺得佢冇，即係佢冇無論發生好同唔好嘅嘢，佢冇去講過人哋一句冇講過一句説話嘅。咁我就覺得，同埋佢真係講佢話，因為我喺呢個時候我真係需要一個我相信會對我好會錫嘅。咁我就覺得，咁我真係幾錫佢，佢人出到嚟，我都喜歡佢。咁我就好啦，我試啦。我覺得我真係試啦，但我唔敢知道我可以。冇話簽約，話乜都冇。冇啊，真係口頭嘅，乜都冇。因為我成日都相信，即係呢啲關係嘅嘢，你簽咗約都冇嘅。你如果有啲事上嚟打官司啊，或者有啲事上嚟，如果你立心係要做啲好衰嘅，互相要做啲好衰嘅對對方冇意思㗎。即係不如就係開心心嚟。如果真係要嘅就開心咁合作，開心心去完結個關係咁樣最好。嗱因為當時你仲係海味經理人，所以你唔係話真係全職啦。咁所以你一上入黎生經理人嗰時咧，就有風波啦，有啲所謂嘅忠實 fans 咧就走嚟同啲報館啊投訴啦，你覺得你唔應該做黎味經理人咁樣？呢啲嘢對你呢方面先有冇影響？其實調翻轉咧，亦都可能當時有啲聲音一定刺激我推咗另一邊做，更加要做。咁但係都係要多謝黎生，因為黎生真係公開同我講，就係佢相信我。佢即係話佢好清楚嘅所有嘢，好清楚嘅。咁我亦都明嘅。咁我其實即係我哋好難過啦，海味離開咗我哋。但係當時我都要多謝海味，因為我都有同黎生講過，就話我都要徵求海味同意。因為如果海味覺得可能會影響到佢，就係怕呢啲咁嘅不必要嘅影響到佢，或者係我幫咗你，我就少咗時間幫佢，可能佢會唔想。咁如果佢真係唔同意，我都唔會做嘅。我唔可以咁樣嘅。咁我同海味講完之後，海味就好講唔緊要租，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已經一路有一個助手叫 George，我個中學同學，然後佢亦都一路有幫住海味嘅。咁我就可能 George 去幫手睇你多啲啦。同埋嗰時我哋有一個朋友鄭振邦先生嘅嘉禾嘅一個製片，咁佢一路幫手，咁就變咗話，如果係咁，我就跳出嚟，我好似一個顧問咁睇住，就等佢哋兩個實際去幫你啦咁。咁當時海味亦都對我有信心同埋支持啦，佢都覺得係嘅，即係佢都覺得我應該係行前一步做一啲，即係做一啲再可能個 scope 大啲嘅嘢咁。咁佢就冇問題，租你去啦。咁所以我先至真係做。咁好啦，至於嗰邊咧，就因為黎生即係企咗出嚟講話，我相信係做處事嘅方法，
一件事還一件事嘅咁。咁我當時我好記得，我就淨係答咗。我唔會咧講嘅，即係既然我自己接呢個 job，我就會全心全意去做，我係分好清楚，同埋我永遠相信人久見人心嘅，咁所以就做咗。而家談起海美都有啲，雖然我唔係同佢好熟啦，都有訪問過佢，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性格嘅女仔。喺我訪問嘅印象都好難忘。我相信你哋嘅交情就更加唔使講。當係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當然應該好驚訝。你哋係咪之前仲有冇聯絡㗎？應該咁樣講嘅，即係其實我度我如果冇記錯，好似93年先幫佢，所以你記得吻別就係我。幫佢拉入去俾阿張三克啊，俾阿張文國導演拍佢同學友。呢個亦都係對海美嘅事業係好緊要。所以我其實就睇到一聽隻歌，我覺得好聽，一定得嘅。咁同埋我亦都覺得能夠將佢轉一個咁嘅形象，係幫到佢後邊嘅發展嘅，特別係台灣。咁一路幫佢幫到係2001咁上下啦。其實我雖然話我幫黎生，但係我由95年到2001-02年嘅時候，我都一路仲有幫緊佢嘅，就特別係 George 一路去實習。咁就佢突然間有一日同我講話，佢想翻北京啦。咁我當然知咩事啦，當時。咁我就問佢：你咪考慮清楚，真係要咁啊？咁佢話係咁，我好咯。我通常都係好尊重噶嘛。咁係為咗愛啦。係當時事啦。咁但係咁佢亦都覺得佢自己可能翻去嘅發展可能大啲嘅咁。咁就佢就翻咗北京，咁跟住其實去到北京我已經幫唔到，已經咁遠啦咁就我記得佢做包式藥，即係寫呢個包式藥，其實都係我幫佢拉入嘅，因為當時啲人都仲打俾我，咁我就 refer 咗俾佢當時話喺北京幫緊做嘅人特別做嘅，咁之後就真係大家都覺得我喺北京仲有見佢嘅，咁但係就後嚟可能佢又喺北京忙啦，咁我呢邊又好忙啦，咁就大家都。淨係有時會係信息聯絡啦咁到最後就已經去到唔記得去到，即係後嚟已經大家慢慢就冇再點聯絡嘅。咁直到佢做佢翻嚟香港拍劇，咁就因為我又忙到不得了啦，咁佢又拍劇呢節實喺呢度啦，咁所以都冇真係見面啊，特登坐嚟聚舊嘅。咁但係大家都掛住大家個時間，直接有 message 咁樣啦。咁就直到後嚟就突然間佢個微信同埋電話都轉咗，我就揾唔翻佢啦，咁我就覺得唔好刻意啦，即係都係隨緣。直到佢拍《武則天》冰冰同佢嗰啲吳志廷，就嚟香港做宣傳。咁自然就話俾你聽，原來佢同佢講咗好多同合作嘅時候啲嘢啊，即係講咗好多好開心嘅嘢。志廷都係你當時係啦，係我嘅藝人啦。咁我就特登係入咗 TVB 嘅廠同佢見咗一次面，咁就好開心啦。當時就互相又交換咗微信啊咁啦，咁都有聯絡。突然間有一日個微信就 block 咗，唔知點解又話唔得啦咁就再冇聯絡嘅。咁起碼都冇聯絡咗5-6年，即係我係15年同佢見咗啦。咁佢係前年就咁嘛，咁有幾年冇聯絡，咁就突然間有一日就係收到一個記者朋友俾我消息。咁你哋人專周海媚有冇一件即係你哋相交比較難忘嘅嘢？佢係一個好爽、好豪爽嘅人，同埋一個真係好重視朋友嘅人嘅。咁嗰陣時我哋都曾經試過去到一啲低谷潮，即係揾唔到方向，咁大家都即係都會坐喺度飲兩杯之後，就大家會傾訴啊，會即係好肺腑地去傾訴，甚至乎大哭大笑啊咁。但係跟住就大家碰杯就努力咁，即係嗰種，即係佢係一個咁嘅人。係咯，因為我覺得海美其實都將自己嗰啲嘢收得好深，係，即係佢唔係咁易向，但係佢別人去公開自己係咩心事嗰種人。咁我哋都傾到心事嘅，所以都好關注。